當我哋咧收到咗電暖氈嗰時啦，你點樣可以分到咧正面同背面咧？而家就係啱啱係開咗箱啦，你係咪見到咧？打開佢之後係咪有兩面嘅？呢邊咧係有毛絨嘅，呢邊係咧鞋啲嘅。咁毛絨呢邊咧就係正面嚟嘅，我打開佢呢個位置咁樣當呢度張床，我咪鋪落去就可以噶啦。下邊係普通嘅保暖嗰邊嚟嘅，咁記住啊，係向上啊。咁咧兩邊都有已經加咗係咧水竹梅噶啦，方便使用嘅。好，而家示範點樣將電掣插落去個電暖氈度。咁我就插落去啦。咁咧而家咧就見到咧已經係扣好咗嘅，見到啦呢個位置扣好咗，即係完全鎖死嘅。好，我哋今日去介紹下咧Panasonic 嘅電暖氈嘅控制器先。首先推呢個控制鍵去開關先。你見到而家着咗燈嘅橙色燈咧，即係而家係着咗嘅。好啦，咁應該掣啦，就係校溫度嘅。而家係校最高溫度嘅，你想校低溫度嘅，撳掣就會遞減溫度噶啦。然後呢個時間嘅其實已經係原定咗8個鐘嘅，你可以校噶。你有見到啲燈仔喐緊喎？係啊，而家係一個就係1個鐘啦，2個鐘，1加2 3個鐘，4個鐘，5個鐘，1加4 2加4 6個鐘，1加2加4 7個鐘，8個鐘，8加1 9個鐘，8加2 10個鐘。好啦，咁你唔用啦，熄機就好簡單，推返個控制桿向下就 off 咗啦。好啦，到而家就清洗示範嘅。首先你見到都係咧，而家部機係鎖死咗嘛，嗰個接駁位。咁記得啦，都係掟起個掣，掹起佢，跟住成張電暖氈咧就拎去洗衣機洗就可以啦。